咁啊，呢位資深嘅講道人咧，喺佢嘅講道結束之前咧，就話佢呢次咧就唔會叫人舉手，又唔會叫人行出嚟噶啦。咁叫人舉手嘅，叫人行出嚟咧，呢個喺基督教咧就叫做決志咁。天主教咧就冇呢樣嘢嘅。基督嘅新教嘅話咧，就好多時咧響呢個講道啊，又或者佈道大會臨結束嘅時候咧，通常都係會發生嘅啊。咁咧就如果你舉咗手咧，而你又唔出嚟嘅話咧，有陣時咧都會有人嚟咧，就係陪你出去嘅。幫你咧就係早啲去決定追隨耶穌都真係可謂用心良苦啦。小弟住響多倫多啦嚇，我時不時咧都會響呢個電視台咧就聽到嗰啲燕梳公司就賣廣告好多時咧就係廣告嘅最後尾咧都會重複三四次咧講話立刻打電話1234567 call out， 立刻打電話1234567 call out 我通常都會應佢一聲耶呢種唔停咁催促人立刻打電話嘅推銷手法，真係 call out 耶